大家留意，聽日有啲嘢千祈唔可以做。2026年4月23號呢日係閉日，代表關閉、收斂、藏匿嘅意思，唔太適合大開大合嘅行動。不過閉日都有佢適合做嘅事，今日就同大家詳細講講4月23號嗰日有咩事要避開，又有咩事可以做。先講唔可以做嘅，通勝上面寫住忌理髮穿井，理髮喺閉日做，寓意將好勢頭剪冇咗，所以聽日唔好去理髮，第日再剪過。穿井就係挖井、打水井，閉日地氣收斂，挖井好難出水，亦容易出意外。而家雖然好少人打井，但類似嘅動作，譬如挖坑、鑽探都唔好做。咁適宜做咩呢？宜祭祀、嫁娶、安葬、開市。閉日適合做一啲安靜嘅祈福，將心意閉喺裏面，更容易被接收到。嫁娶喺閉日反而吉利，因為婚姻係兩個人嘅結合，有閉合之意，適合辦喜事。安葬都係適合閉日做，入土為安，符合閉嘅氣場。開市就開鋪開業，閉日開市，寓意將財閉喺鋪入面，唔向外走。時辰上要特別留意子時、卯時、酉時、戌時呢4個時段，諸事不宜。同時呢一日係丁卯日，卯日沖雞，雞仔就唔好喺呢日做啲大事或者重要嘅決定。最後都同大家講聲，閉日令人容易覺得悶，提唔起勁，要注意調節心情。出街散步，忌穿井，提醒我哋唔好做向下用力嘅事，譬如搬重物、落樓梯、挖地，容易整親腰。趁住閉日嘅氣場，該辦喜事嘅辦喜事，該開業嘅開業，將好運閉喺屋企。以上係基於通勝嘅傳統習俗解讀，並非宣傳封建迷信。我係蔡以雅，每日為大家解釋通勝，祝大家閉門納福，諸事安穩。